好，各位同学朋友，嗱，咁我哋咧继续讲埋呢个咧系叫做 Chartered Engineer 或者 RPE 嘅 interview 嘅策略。嗱，咁我哋之前咧讲过一啲咧系叫做 interview 嘅 technique。咁有兴趣咧，慢慢喺网上面我哋学校抄翻嗰个 interview technique 啦吓。咁而家策略咧讲到咧，应该第15啦。咁首先咧就系15A 吓。咁啊，首先咧就系多谢呢个香港资工学院咧赞助呢个讲座。咁就係、是、我係 Doctor 关啦。咁你有問題咧，可以問翻我哋呢個學校，查翻我哋個網址，或者咧係打個 WhatsApp 俾我哋62869000，或者打電話去都得。亦都係由呢個咧香港設施工程師、香港設施工程師學會贊助，以及呢個香港數據中心工程師學會贊助。OK，好，咁講下今日要講嘢先。嗱，咁今日要講咧就係、是。住宅工程师或者系专业嘅住宅工程师或者特许工程师咧嘅一个 interview 嘅策略。嗱，咁我哋以前讲过好多策略嘅，咁你记得慢慢去睇睇啦啊。咁但系所有咧都系我哋学校咧一啲过往嘅经验啦，我自己嘅经验啦，所有学生翻嚟嘅经验啦吓，所 feedback 啦吓，咁大部分咧都系由我亲自去将佢整编，咁发觉好有用咧，我先同大家分享下嘅。好啦，咁今日我想讲嘅嘢咧就系、是。中文有讲系咪？感动对方咧，令到对方知道咧，你曾经好努力，而且咧经过好多次嘅失败，同埋先至嚟到呢个咁嘅情况嘅。当然有啲人咧，佢好幸运，咪出生咁佢聪明啊。咁但系我就唔好相信聪明呢样嘢。聪明咧冇办法，因为你个天生噶嘛，系嘛。但系你唯一可以改变嘅咧，就系你嘅个人嘅努力啦。啊，咁大家可能听过龟兔赛跑啊，龟兔嘅赛跑重点唔系嗰只兔仔跑得快。而系结果系边个赢系嘛？边个胜出啊？或者咧，第一点系咁啊。第二点咧就系、是、新嘅解释就龟兔赛跑系嗰、那个边个能够坚持到底先系重点嘅，系嘛？好嗱，咁我哋讲下呢个情况啦吓。咁、我有一个学生试过吓，好多年前咧，咁佢考呢个 Chartered 啊。咁当然咧，佢系做其实叫做 sales and marketing 咁之类啦。咁但系咧，佢有足够嘅学历。亦都做咗好多年，差唔多20几年。咁你好想咯，攞翻个 Chartered Engineer。咁当然我哋好努力咁教佢啦，系咪？教好多 technical 嘢啊，同佢系追翻啦，咁用1至2年嘅时间啦。咁但系咧，佢嗰、那个技术方面都比较差啲嘅，即系唔系咁实在啦。咁讲啊嘛，咁冇办法，因为你唔同嘅工种、唔同嘅工作，有阵时咁样。但系咧。我可以讲俾大家听，大部分嘅 interviewers 或者考官啦，或者大部分工程师咧，都系经过一番嘅努力啊，冇人咁易唱咁样去，或者一生就算佢考到 Chartered 呢度，都唔系咁容易可以咧，系继续咧系发展生存落去。所以每一个人都经过个困难嘅地方，系嘛？咁呢个故事咧，就是、嗰个学生咧，就系、是、我教佢咁好啦。咁你尽你嘅能力去考第阵时系嘛，即系上次讲搏到尽啦。第二就系、是、喺适当嘅时候，你话俾对方听，其实系冇错，我未必系咁理想，但系咧，我系经过好多次嘅努力，好多次嘅失败，我点样解决嘅问题，终于可以嚟到今日咧，喺你面前嚟到 interview 啊，咁可以咧令到对方有一个同感啊，因为每一个人都经过佢嘅痛苦嘅经历。先至可以嚟到今天嘅成就，咁所以咧，你可以喺適當嘅地方，咩適當地方咧？咁你可以答題目嘅時候啦，或者你參加我哋課程，我哋話俾你聽咩時候同佢講最好咧，咁啊，但系咧，你一定要令到對方咧係同有同感啊！我試過有另外一次咧，就係喺一個銀行嘅 interview 嘅 job 裏面，一個 director grade 嘅 interview 嘅 job 咧。啊，咁就去倾啊，咁啊倾咗45分钟之后咧，咁嗰两个主考官咧就其中一个就主考嗰个就问我啦，佢哋要几多钱啊，关先生？啊，我咁快要 offer 俾我啦，系嘛？点解咧？因为我讲咗俾佢听，喺最后咧，我同佢讲，我唔知道人哋有几好喺 interview 里边啊，但系我可以担保你，我会做到最好。如果你请我话，我会做到最好，我要比其他人做得更加好添。我每天都要努力，咁啊，对方好感动，因为点解？对方都可能经过
好多嘅痛苦，好多困难，先嚟到今日嘅地步，成为一个 executive director 嘛，系咪？咁佢而家请个 director Graham，咁但系到下昼嘅时候咧，我收到 agent 话我听，翻生个 offer 俾你，啊，我好啊，咁快佢上 interview 嘅时候，上昼都话俾我听 OK 噶咯，咁下昼 interview 啊？点解？佢想你唔好再 interview 其他啦，呢个人才嘅，点样先？咁我话，咁系咪乜？我嫌人工少乜系嘛？如果唔少啦，而家佢俾啲人工咧，就系你要嘅人工多10%，另外再 offer vice president 俾你。哇，大佬呢个职位唔系个大佬阿 Gray 可以 cover 到啊，系嘛？咁所以咧，佢就 offer 个 VP 嘅 position 俾我。咁所以咧，你要喺适当地方要话俾佢听，其实冇错。我唔知道人哋点样 interview，我净系知道我自己，我会做到最好，我要比其他人更加好。令到對方有感動嘅能力，係嘛？其實好多嘢都係咁樣啊，係嘛？好多時我哋同大家嘅衝撞啊，都係有誤會嘅情況啫，係嘛？當然咧，如果可以化解嘅話，更加好，好嘛？好嗱，我今日講到呢度先，咁希望你了解我呢度所講嘅一句，同埋咧多啲睇翻我哋以前嗰啲咧係 interview 嘅 strategies，OK？、Okay? 咁我大概希望每個禮拜分享一次嘅工作繁忙啊，咁啊有問題麻煩你記得揾翻我學校，不論你問嘅係。英国嘅注册工程师，或者香港本地嘅注册工程师，台湾嘅、新加坡嘅、澳洲，我哋都可以帮到你。OK，咁你打翻我哋嘅 WhatsApp 加8526286900，或者系26871008。就算你想问你啲未来工作嘅前景啊，关于工程方面嘅，咁我都可以帮到你嘅，好嘛？咁我哋多得关，好多谢大家，我就嚟停停先，拜拜，谢谢。